好，教下呢部機，呢部叫做 Lat Pull Down，咁就玩個背闊機嘅。咁通常一埋到你呢部機，我哋要搞啲咩咧？就係 set 咗呢個凳呢一個高度，呢個係愛嚟咧令到你個身唔好向上嘅，即係升咗上去嘅，穩定嘅身嘅。咁通常點 set 咧？就係 set 到啱啱好掂到你個膝頭哥啊嘅位置就 OK 㗎啦。咁點樣攞咧？即係通常好迷茫啊嘛，點樣？即係我個把手應該攞幾大咧？就係闊過你個膊頭少少就 OK 㗎啦。之後就咁樣攞住啦，之後拉就落去咧，大約咧你一 feel 到咧，去到底去到下排咧，啱啱個手你係影我背面啦，大約係90度啦，啱啱整咗90度就為之啱。咁個過程係點咧？就係咧放嘅時候可以個身前翻少少放，落嘅時候咧可以向後挨少少啦，輕微挨少少。咁個手踭都係指向地嘅，收緊啊。咁咧，但係嗰個手踭啊，手踭擺位你影翻側邊喎。手踭嘅擺位咧，我就要喺個身前邊少少嘅，而唔係咧喺兩邊嘅。有啲人係咁樣兩邊咧，其實好容易整到個膊頭嘅。咁啱啱喺前邊少少咁樣落就 O K 㗎啦。咁常見嘅錯誤就係縮咗個膊頭啦，一上到嘅時候，佢唔止係伸展咗個背脊啊，佢連個膊頭都縮埋上去啦。咁唔啱嘅，其實係伸展咗個背就 O K 㗎啦，即係個膊頭就唔好縮埋上去。咁另外一個錯誤就係拉到落嚟咧，咁佢想追個 range 嘛，咁其實呢一度已經係我嗰個手踭指地個極限嚟㗎啦。有啲人想再拉低啲咧，就咁樣向前推，咁就變咗係用咗三頭肌啊，用咗啲膊頭旋轉肌群就唔啱㗎啦。其實只要係話喺個背伸展最多伸展咗個狀態，就唔好伸埋膊頭出啦。落到底就係去到個手踭收到佢最埋，而唔係再咁樣向下壓，咁樣已經係夠㗎啦，係啦。即係慢慢放翻上去咯。OK。